今日係年初五，星期日。我哋而家咧去緊 Manchester 市中心咧，有個香港人搞嘅年宵市集，咁就好似好多人又好熱鬧，就去睇下去嗰度有啲咩搞。呢個係食啲乜嘢啊？Milk tea 鯛魚燒。鯛魚燒，香港咩？火柴蛋。呢個酒吧好出名，但我未去過咯。好似唔係喺附近，因為一杯幾錢？呢個飲啤酒㗎，金桔啤酒。一杯幾錢先？唔知幾多錢啊？我一批就係7磅4一批， 7磅4一批，一 can 就6磅。一 can 6磅。金桔啤酒唔使。你攞個杯使唔使還翻？好，多謝多謝。呢個有啲咩嘢啊？奶茶，一個係買嗰啲樽裝奶茶係咪？檸檬茶。隔離咧韓式炸雞。奶茶我覺得可以都自己沖到嘅。係咯，奶茶因為佢嗰啲咩嚟㗎？出煙嗰啲係咩嚟㗎 ？OK 喎，佢冇啤酒嗰種好近嗰種味啊！全部都係奶茶嚟嘅。金桔味重啲。港式 OK 喎，幾好飲我覺得。鯛魚燒5磅2 piece， 但係鯛魚燒 Costco 都有得買就。但係佢冇嗰個酸齋，酸齋比較特別咯。呢個係啊，冇晒。快晒，好中意。係啊，有腸仔咯。特別嗰啲最多人排，我自己屋企整。但係佢係咪酒樓燒賣咧？燒賣如果係正酒樓燒賣就冇㗎。係咯。嗰個蠔餅真係超多人排隊啊！如果係攞金龍燒賣蒸咧，同個數食幾粒字下。聽乜嘅佢，唔好意思啊。咁係心機嘢嚟嘅。係啊。哦，呢個係日式天婦羅。哦，賣肉餅咯，就係賣肉餅咯，點你有咩賣？今次幾年前咪有個咩肉餅歌嘅，係啊，好紅喺香港已經好紅啊佢。但係啲話其實唔係好大份咯。同埋肉餅加嘢。我屋企整都得啦，好似桃園樓，桃園樓係食台灣嘢㗎，但我都未食過佢鋪頭嗰間。哦，係喎，10磅。我呢個係 Hello Lulu 喎。我見到8磅有加熱。第2份半價喎。係可唔可以蝦撚住佢叫加熱貨加嘅？係啊，你可以價，係啊，即係你第一份就正價，即係平嗰份就半價咯。即係12磅有兩樣嘢。4隻咯，吉列蠔應該係咪？軟殼蟹就1隻咯，我諗。實係先試下。睇下你有冇興趣啊？可以試下嘅，我都要。蠔呢啲好似值錢啲。有冇興趣啊？軟殼蟹。喺邊㗎 Ghost Kitchen。你哋有冇去過？我去過 Ghost Kitchen，但係未去過佢鋪頭。可以揾次。當期好。可以揾次揸去食下，一齊揸去食下。嚇？好啊好啊。但係嗰度好難泊車咯，嗰度最煩係。拍出邊就得咯。正。呢個係炸蠔，呢個係軟殼蟹。炸蠔4隻，8磅4隻，即係2磅1隻。熱合合我好熱啊！新鮮就係爆汁㗎，佢入邊好就。真係咁嘅。好香喎！雞蠔嗰個。榴蓮鋪，核彈啊！好似好正啊！貓山王榴蓮蓉杯5磅，榴蓮麻薯7磅。佢之前係嗰啲社區中心度搞啫嘛。香港文化社。有咩玩具？有咩獎品？俾小朋友玩㗎，咪俾你玩。
慈善機構嚟喎。收科 Hong Kong CIC 上次好喎。都好靚。應該都得啦。OK，好 ，thank you。要唔要袋啊？好啊，好啊。呢個係聖家教大教堂啊。聖家堂。係啊，呢個係嗰個巴特羅之家。好靚。結構啊，睇睇隻牛牛，哦，即係比較。好靚我。呢啲係手作番梘冷帽，又冇新。呢個都好靚喎。啲賣啲手作嘢全部都。全部都閂晒。賣晒我估係賣晒咯。我估賣晒都係。呢個韓式炸雞，佢係 Oppa Chicken， 平時係喺 Ghost Kitchen 嗰度8磅一份炸雞，但我覺得佢好似好多咯份量都。卡啊唔該，呢個係酸齋顯食。等下，因為呢度今日啲色路好弱。慢慢。但係而家俾佢，OK，因為買俾佢哋多謝晒。三色酸齋。呢個係。好，多謝晒。有竹籤喎嗰邊。好，定係拎去你屋企食啊？你陣間。其實你擺喺度，我有等陣先，可能你揾個平啲咁樣擺，平啲好啲。韓式甜辣炸雞、齋燒鵝、酸齋同埋咖喱齋。有簽。似唔似香港嗰啲啊？咪發表下意見。幾好食啊！似啊，似香港人味。多謝你嘅意見。呢個就係酸甜酸齋，但係咖喱齋係都係麵筋。應該係咖喱味，其實全部都係麵筋嚟嘅。係啊，即係山根嗰啲啦。哦，喺香港浸淋冇去之後食過呢啲加啲咯。通常都啲阿婆先會食，我覺得。其實佢用。但我家姐都好中意食㗎。好食啊！真係。因為甜酸齋。好食啊！真係好食啊！我形容唔到啲味 ，OK 嘅。好似咕嚕肉嗰個汁，但係佢個口感係係麵筋嗰啲咯。我冇食過麵筋其實。即係嗰啲波波嗰啲係咪嗰啲波波嗰啲？山根。係類似嗰隻味嘅，波波浸淋去嗰啲。等呢個咖喱齋先。我煮緊嘢。就係咖喱版嘅甜酸齋咯。我嗰個燒鴨最好食，好似燒鴨喎，因為都係。齋燒鵝定鴨，喺英國真係冇見過。呢個係Oppa Chicken， 超大隻佢啲雞。係啊。同埋佢唔係好辣，佢呢個甜辣味，我覺得好。係啊。唔係真係韓國嗰種辣咯，韓國嗰種辣真係食唔到。韓國嗰種甜辣炸雞都唔辣，佢唔係整 double 嗰種汁啊。都係啦。